好耐冇拍脫髮治療呢個系列啦，嚟緊我會拍脫髮治療9，今次講植髮。下個星期一我就會去深圳度做植髮，究竟得唔得呢？流程又係點？費用點樣計？我植咗幾多錢？同埋呢1-2年咧興起不剃頭植髮，聲稱冇尷尬期，講到咁堅又係咪真呢？我全部都會同大家講。嗱，講明先啦，呢條植髮片唔係廣告，係我自己俾錢做，所以佢做得好我會讚，做得唔好我會大力插爆佢，叫大家唔好去。脫髮治療呢個系列我拍咗8條片，包括講解食藥、用新髮水、介紹防脫髮洗頭水，同埋用supplement代替食藥嘅做法。畢竟食藥有機會出現副作用，而呢個副作用又係男人最痛。一係做太監，一係做和尚，殘毒二選一，你點揀都死。不過其實係有其他方法嘅，未睇嘅網友可以去睇翻下。至於點解我去做植髮呢？呢10幾年嘅脫髮治療令我冇禿頭啊，髮量都幾多嘅。但係有 M 字額，而且髮際線慢慢越嚟越高，所以我好耐冇 all breath。植完髮我日日都 all breath，瞓覺都要 all breath 啊！